有今次呢個 game 係我邀請咗一個新人入咗嚟。邀請咁樣入嚟。我入翻頭先間屋啊！我邀請咗佢入嚟我哋屋企。喂，睇下先。頭先你去咗另一間屋，唔怪得揾唔到你哋啊！係咩嘢啊？我有地雷㗎嘛。唔係啊！我冇喐過，咁你擺喺地下。我踩水試下。喂，即係。講笑。食個靚嘢先，有冇水啊？我有水。不過你哋喺邊間屋度其實？我點知啫？你想死邊間咪喺邊度咯？你肯定係我嗰間。哇！咁係而家紅色。Oh my god！ 好彩我冇到，你哋唔死㗎？係啊。死晒。我冇死，我仲喺間房度黐線。我講嚟間房先。喂，你執。我親眼望。我揾到把槍喎，兄弟。Oh shit！嗰啲。我見證住個感嘆越嚟越黃。我俾佢開槍殺咗嗰隻嘢啊！佢聽緊佢蹦聲啊！黐孖筋。Oh my god！我哋死晒！哇，好多物資啊！我哋可唔可以死多啲啊？黐線！我咁樣講嘢。我哋死完之後，我啲物資全部我攞晒，好爽啊！喂，可唔可以開槍打死隻嘢㗎？好似你死咯，你得唔得？喂，嗰隻嘢入咗屋，我有槍。哇，好爽啊！好多物資啊！你可唔可以死多啲？假如我一隻怪飲，隔離有飲水，你聽唔聽得到？我見到 Cyrus 啊！隻嘢喺附近啊，你唔喐啊！我知有兩隻啊！我飲緊水，冇得斟我。我見唔到你。佢死咗。喂，我槍唔可以啊！佢一聽到槍，佢槍一聽到槍聲就衝埋嚟嘅。警察已經有車喎，唔可以賺。我有兩隻，黐線有兩隻。喂，Cyrus 你喐啊！你喐啊 ，Cyrus！我啲物資冇晒啊 ！Cyrus 你喐下啊！我見到你，係你。見到我啊！見到我。有 banana。有人見到我。有 banana。喂！咩啊？死咗！喺邊啊？你哋？我掉咗個石仔出去。我記得頭先間屋係邊間？係咪藍色㗎？好似係。報紙喺我面前咯，佢有前行過咗。佢殺咗我，我入嚟間屋啫，都係咁啊！我the hell！我入咗間屋就俾佢殺咗。借入咗藍色屋啊！都好難玩啊！我有開咗窗嗰陣，哇！有佢兩隻黐埋咗一齊。呢隻 Fort Belly 嘅。Fort Belly。我炸彈啊！Oh my god！我揾油站啊！喂，我喺油站度啊！喂，真係？係啊。有油喺度。只行緊過嚟好度，但我唔好。做嘢啊！我油站乜都冇嘅。死咗啦！我好煩呢啲打嘢，未贏到嘅打嘢。我好似見到 Cyrus 啊！你係咪有間屋啊？你見到啊？唔係啊！我喺咁個 game 打幾多贏？喺油站啊！我炸彈。我好揼喎，Bacon！佢拎住把槍。佢 Dayton 好 tough。Dayton 啊 ！Dayton。我 David 死咗。我屋頂。你自己上屋頂啊！我靠 ！shit！佢殺咗嗰隻 Bacon Hair。我可以執佢支槍喎，但係嗰隻嘢 cam 咗下。
呢個係酒點樣上屋頂啊，兄弟？你油桶都跳上，油站。油桶？What the fuck is 油桶佬？喂，走去邊 ？Hello。 ？Oh my god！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喺邊有出嚟先？我講出嚟。你喺邊啊？我喺邊？落翻屋緊啦，不如。好似條友識跳喎，佢有嘢，有嘢。你喺邊？你喺邊？你嚟嘅。誒，你哋係咪喺嗰個2層屋嗰度啊？唔係，我哋喺油上站。嚟嘅。油站？What the fuck is 油站佬？係咁點啊？你上啊？兄弟，你有 game 點玩啊？我見到 Jenny。你係咪喺呢間屋度啊？我行緊過去呢度。我係咁閃咩？唔係啊，因為你一定會見到我，因為因為我成個因為我身上面有綠色咁，嗰個咪粉紅色咩？所以我好易認同你街上面就見到我。粉紅色。喂，有車喎，可以搭車。你好易我見過啦，差啲過咗。好咗啊！喂，你做咩綁住咗我入唔到嚟？我就唔係我擋㗎，係第二有擋啊！你喺我面前你要，不過佢打埋另一條友得翻我一個，咁啊嗰時佢喺我頂度。我有槍。我啱啱執翻嚟嗰支槍。我度執先你。不過佢喺我面前。咩啊？有條友死咗之後，我執咗佢支槍嘅。我都有支槍喎。喺我面前。不過我要揾燈。佢望住我。先見到隻。佢而家望住我。喂，你哋係咪有站啊？我而家見到有站。有站望住我你唔好過嚟啊！即係自己附近啊。我直接就帶佢大把行過嚟，驚春。驚春。佢而家喺屋企，佢而家喺我嘅屋度衝到佢嘅，我真係。即係我點都要死嘅，因為佢卡住咗喺度，衝唔到去。你有冇卡住咗，反而佢喐唔到咧？唔係啊，佢唔係卡住啊，佢喺度跳嚟跳去，佢又唔出去喎，因為道門鎖咗啊。啊！又話有嘢喺度嘅，你唔係有閘。我喺山上邊啊，見唔到有站。你係啊，你行去後邊啊。你後邊嗰度座山叫做係啊，擰住面啊，擰住面 ，yes。你望住嗰方向有座山嘅，你行上嚟啊。睇下邊有冇嘢攞我今日真係點都死㗎咯。唔係啊！你幫我睇下入邊有冇嘢攞啊！冇嘢攞啦入邊。啊！佢唔會。啊！有電池攞啊！雖然唔知個電池。你先發出我會。屌，玩頻咩？我好近，攞嚟。我唯有呢你哋喺邊啊？玩咁玩嚟做乜嘢？咁目的係咩？都炸死佢喎。唔係咁玩最後嘅目的係咩？生存咯。咁我生存用幾時啊，大佬？唔知啊。喂，你哋喺邊啫？ Jason，我喺你右邊。借去咯。喺度右邊。我喺你右邊啊！左邊，望左邊啊！不過 Jenny 你喺邊啊？我有炸彈。我喺山上。借喺我北邊，借喺北邊咯。係啊，翻去邊？我愛你。咩啊？你同邊個講？我同隻鬼咪講，佢唔好查我。佢唔愛你㗎啦。咁翻油站冇嘢。喂，下邊。油站冇嘢啊，而家。翻油站啊，我哋。喂，有嘢，小心！我想抌死佢喎，兄弟！我想抌喎。油站啦！油站啦！
我已經有嘢，放低先。我冇死到啊！我睇住咧，我隔離飛起喎。去油站等啦咁。Oh my god！真係而家有5隻，你抌完之後，黐撚線，佢炸到個131定血就黐線。喂，我而家喺你附近啊，Jason。你喺邊度啊？我 spawn 翻你附近啊。我喺山腳位啊。我正喺我出面啊，喺油站出面啊，點算啊？不如我哋一齊去油站先。佢嚟啊！油站嚟係我哋而家講句 fuck you come and kill me。佢電腦嚟，你咪識啫。開咪啊？嘢㗎？點解要開咪做嘢啊？唔係，I mean 咁我點？佢講係開咪即係點先？要邊 Roblox 嘅開咪嚟嘅？係啊 ，Roblox 嗰個開咪。屌，我都冇開咪。嗰個你喺邊啊？咁我哋去翻即係點解嗰個 bacon 喺後邊喺度。好多 bacon hair 喎？咩事啊？去十字路口，等佢講係油站啊！十字路口好多物資啊！ Oh my god！呢個就我頭先食。Oh my god！Is that bro？你邊啊？走去咩啫？十字路口，呢個邊個嚟啊？十字路口應該係我。都唔係你嚟嘅咩？咩啊？因為係你嚟去油站嘅，附近啊！我哋喺去油站都唔係你嚟嘅。邊個啊？係啊係啊。咩啊？係行緊過去嗰個地方，我話係啊。嗰嚿嘢喺我哋屋企。我行快啲先。有冇跑咁樣跑緊啊？好煩啊！嚟油站啦，你下先佢。唔好嚟油站啊！你過去十字路口咧，多物資嘅油站乜嘢都冇。等下我避咗佢嗰度先。乜嘢先？喺北邊。一人一間屋啦，頂你！咁你直接去十字路口咪好啦。我哋去十字路口啊，快啲！邊個係十字路口啊？我到 fuck 十字路口吧！其實你而家講嘢，你 respond 嘅，睇可唔可以彈到過去嗰個 map 度？佢會疏咗過隔離，跟住。邊個係十字路口？我而家企喺十字路口中間。我見到你啦！我就冇咁啊！都借去咗屋企，what the fuck？ Jenny 去藍色間。我又未俾。後面。我覺得我要俾人煮喎。Oh shit！我見到佢啊！我見到佢啊！隔離差。佢啱啱喺你街行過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喺附近啊？我見到佢啊！佢講咩？咁加油！跑嚟人走你，即係哇！佢哋兩隻都係坐喺間屋企度嘅。佢喺 Sarah 度。咁假如我跑入你屋企，跟住搞到我哋兩個死埋咁咪好正。你試下。好啊。我俾佢揾到先。佢嚟緊。警察。啊！佢入唔到嚟，佢入唔到嚟。開門啦！我再行多幾步，佢唔到入到嚟。Oh my god！你整嗰啲咩聲出嚟？我乜非常嘅，我乜非常嘅用。嗰啲有聲嘅，好似好似入緊嚟。你 PDD 啊？我有刀啊！個刀其實做到咩？我覺得咩都做唔到。哇！見到佢有沙我好驚。其實個刀可以做咩？我覺得咩都做唔到。去三個。我屌！我想做開會。咩 baby？咁解嘅係喂。唔使驚，而家周圍都冇嘢。有啊，見到啊，入嚟啊！
高入嚟嘅。有啊，高啊，我再行我再行多幾個最後嗰個。出嚟冇啊，會有感嘆號噶嘛，抵。O K。喂 ，Cola， 行緊入嚟啊！我哋唔好喐啊！好近啊！佢哋，好近啊！咁假如我跳一下咧？喂，我係出嚟，係出嚟。我見到，係啊，咁見唔到佢見到啊！如果我而家喺度開槍咧，佢入嚟喎。Can't hear you guys now，點解你聽唔到我哋嘅？點解？點解你聽唔到我哋講嘢啊？Excuse me。咁假如我行快2步，嚟緊啦！哦 shit！ 哦 shit！ 佢入咗嚟啦！What the fuck？ 我知你好嚟，我喐到啦！佢走咗先嗰個人。佢哋係埋啊，你聽唔到啊！佢哋睇唔係佢哋睇唔到，你哋聽到嘅。好嘅。我打個中間，我識咗縮細落啲啊！邊個點咗？你哋俾我唔俾。我哋翻返。我哋翻返去。邊個點咗？係啊，我唔知我冇喐，但係唔可以一拳打死我。我攞咗4輪啦。喂，但係點解你？我得快啊！我冇嚇，我仲喺度喎。冇啦，冇啊，冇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對住啊喂！走啊！喂！咁解如果我一槍嗰啲喂，咁都見唔到你？咁解我唔想槍對嘢？唔係啊，其實我為咗槍嚟射喺個地方。嚟緊。唔係啊，把槍我嚟射喺個地方嚟打到佢嘅。我覺得佢嚟緊。咩？唔係你爬咯？你死咗咩？因為佢面前你要得我都冇死啦。我行咗過嚟。佢喺我面前俾個鬼嚟冚住嘅，波飛哇！近嘅好似。咁就咁就要點解遇到紅咧咁？即係隔喺隔離先喎。Oh my god！ 咁紅嘅？因為佢邊啲係打味。點？你死咗啊？我死咗，我就fuck。最重要死我冇睇中，我死咗，覺得黐人嘅。我哋真係男仔。點解我單獨喺度嘅？我咪我有 flashlight，我有 water，我有幫啲排水，點解屋企都咪知？點解 first person 呢樣嘢？Hello。佢好大咁，但係好，我認為咁喎。你後面咧？你指筆啊？喺你指筆度啊？我唔望佢咪得咯。佢真係得喎。我唔望佢真係得喎。嗰啲好似好怪嘅叫聲，但我聽唔到咁大。哇！死我！咁你食嘢啊？而家？黐線，點解我喺度隻彈咗出嚟嘅？黐線！有嘢！Well，你係咪戇居啊？你又開電我啊，俾人殺埋。我聽到啊！招。
而家玩嘢喺隔離， ，OK，我哋一齊幫好嘅，安全，一齊行啦。我哋喺邊啊？全部翻嚟。喺邊嚟啊？哇，北咗，邊嚟啊？喂，但係想講呢隻 game 係玩唔到嘅。係咯，點樣玩啊兄弟？喂，我哋玩即係點樣我哋玩其他 game，即係我哋玩其他類似嘅 game。隻嘢你係死唔到嘅，隻嘢你係死得死。哦，佢有冇聽過有個 game 特別出名係淨係可以人去呢個 Roblox Voice Chat，跟住講嘢可以俾怪物聽到嗰啲咧，跟住當個人佢哋遠嘅聽唔到人講咩，好刺激嘅。冇錯玩喎，咁你都要開咪先。唔係，即係等於唔係啊！即係等於，如果佢哋太遠嘅話，你會聽唔到對方講咩？即係只要近先聽到。所以你可以一邊行一邊嗌有冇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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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住人哋先聽到你講咩。但係你都要開咪先。係啊，咁咪好落水。你哋冇年齡驗證咩大佬？我咪玩先，佢哋嘅 Roblox 開咪先得。係啊，咁咪得咯。咁唔緊要㗎，可以 cut call 先嘅。咁樣好似唔係點喎cut call 唔再 join 唔得咩？唔係我哋晏啲，大家。咁呢啲好玩㗎，呢個就係好冇競爭力、好冇意思，就係你根本唔知對方喺邊，你要嗌有人有物先聽到，但係你嗌嘅同時咧，個人咪都聽到嘅。好玩啊！唔係好玩，好便啲。我覺得好刺激呢樣嘢。